如果你係跑手或者運動有好多跑動嘅話，有一個動作你一定要做。咁呢個動作就係 pogo jump。呢個動作你會喺我好多片度見過無數次啦。咁但係咧，通常都會有啲錯誤係好多人會犯嘅。如果做唔好咧，係個 pogo jump 咧嘅效果就爭好遠啦。第一就係好多人會跳到好似半蹲咁樣，咁樣咧就太多膝頭哥屈曲啦。當我哋膝頭哥屈曲太多，就會變我哋大髀主導太多，觸地時間都比較長，咁就唔似我哋跑步咁樣好短嘅觸地時間。所以我哋練翻我哋小腿跟腱嘅彈性嘅話，我哋膝頭哥唔會屈曲太多。第二就係保持隻腳全程咁樣繃直，因為好多人會理解話我哋腳滑剛性，所以咧成日都唔俾我哋腳踭係踩落去嘅。落地嘅時候，咁我哋落地嘅時候應該係輕微俾我哋腳踭踩少少，咁等我哋肌腱可以先被拉長，然後再快速反彈。所以如果你落地嘅時候 lock 死咗 ankle， 咁就唔係一個完整嘅牽張反直 stretch shortening cycle。咁我哋小腿同埋跟腱嘅刺激都會唔完整。第二就係個髖會移動，隻腳會向前踢嘅，有啲人就會咁樣做。所以如果你係髖關節接埋，個身體會向前傾，隻腳都會向前踢。咁我哋本身要訓練小腿，就將啲力轉移咗我哋個髖同我哋個軀幹度，同埋我哋落地嘅時候下肢力線都好乖，所以我哋嘅感覺應該係直上直落。所以你想 pogo 真正幫你跑步嘅話，就冇犯呢3個錯誤啦。